我開咗啦，開咗啦。你過嚟啊，過嚟，你過嚟呢度 BX。B 嘅 BX。唔係，我今日玩 CB1X，只有去天際海灣嘅就唔去南中發展碼頭。我啱先邊個頭？唉，咁錯。喺邊？見到人。問好，唔係 CB1X set 咗先，先唔係嚟嘅，得啦。各位乘客，請將行李請將行李放置於行李架上。先把呢個，唔係，等我。 Please put your luggage on the luggage rack。咩23度？各位乘客，請把行李放置於先把我上車快啲。我體力冇晒體力。快啲上車。我體力冇晒體力。想唔想最上面嘅嗰度啊？得行李啊！唉，你唔係呢個風點卡啦？2號啊，按2號，按呢個，按八達通。我八達通。拍八達通啊！拍卡，快啲拍卡啦！搞掂，想唔想去？唔係，你上去。口岸線好貴㗎，因為你再坐不如坐機場線啦，仲貴。喂，你坐邊啊？想？不如我租個第二個，仲好。唔好直行，直行。冇，開得車未啊？你準備好未啊？開得車未？你求我直抵。冇得求。2026年1月25號起，香港要扣安全帶，但係而家已經。冇變嘅咪。快啲！我開得車未啊？個位。調位。係。冇問題，直接隔離玩，直接隔離玩。係，你有冇電啊？冇試過啊，至少睇佢而家。真係唔係少啊。冇機冇咁電。我咩嚟？得啦，開得車未嗰個先嘛？黑仔嘅。黑仔 OK，黑仔呢個 OK 呢個。係啊。係先嘛。我屋企差唔多都係黑仔。OK，我開得車未咧？究竟？冇問題。呢架車只會去到天際海灣。然後咧，所以總站係咪啊？係因為呢個係 special 嚟㗎，因為呢架車係。唔係，差緊啦。過嚟。你過嚟。我驚佢突然睇下電，睇下嘢就。你欣賞風景先啦。你欣唔欣賞風景啊？冇係嗰啲嘢咯。我飲啖水嚟開車，飲啖水發車老母。哇！呢個未試過，呢個未試過。睇佢係咩玩啫？攞睇風景啦。嗰號點3蚊嘅？刪咗。你咁樣放大，咁樣。小朋友，你點解唔係坐最前嘅？中意，冇問題，我中意坐呢個。冇啦，坐最前啊！坐翻最前啊，不如。關緊機先。唔使你嗰度做咩？開車未啊？OK，坐好啦喎。OK，冇問題。攞我開車。唔係，你哋睇風景啦。睇風景。無敵 F11。小朋友，你咪啊！應該點落開啦？係喎，唔記得打燈添㗎，乜真？可以唔打？冇人可以唔打燈嘅喎。係嘛？只可以錄，只可以。你可以放我呢條片上，我同意啊。各位乘客，歡迎乘搭紫荊巴士，歡迎乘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你有冇開語音啊？你可以開語音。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你唔係坐緊車啊？各位乘客，歡迎乘坐紫荊巴士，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天際海灣。係啊，呢個就係The next stop is The Bound Point。下一站是天際海灣。文明乘車，禮讓為先。文明乘車，禮讓為先。係冇嘢啦，見到。Clear of the door. Please mind your safety. 請不要扶靠車門，請反向窗。我而家呢種唔係叫無名駕駛，我呢個司機好尊老愛幼係中華民族嘅傳統美德，請給有需要嘅人士讓座。It is a traditional virtue to respect
respect the elderly and care for the children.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the people voluntarily. Thank you. 尊老爱幼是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请给有需要的人士让座。你好似喺度望緊海嘅，點解？唔知有冇海，唔知有冇海到。車浪，請緊握知唔知有層公雲車浪？你喎，點啊？靚唔靚啊？呢種戲？知啊，咁我呢哇！我開到71啊，最盡。哇！OK， 天象OK，咁你睇唔睇？以前喂，你唔係坐緊嘅咩？睇風嘅。呢有冇個表站嘅？嚇？下一站嘅總站咯，未到，去緊嗰個總站，啱。睇個風景咁。你睇。而家仲喺大橋度，應該就嚟落橋嘅，開新橋。應該離開咗。開始睇嚟嘅減速啊！依就嚟轉緊喎。你睇下，其實呢度我溫咗。我都開車開差，你開車去30人哋喪標唔同。算啦，講錯。哇！分直啊！冇轉咗。BX 冇轉咗。幾時整啊？好似多份係喎。左轉。仲記得打燈啊！好人我打。我唔知。咩你打緊係咪？好。刪翻佢啲字聲。前方路段較為穩。啱高到啲。唔記得，唔係字聲啦。係啦。未到。48 km。50幾。打燈，減速。如果照話你幫佢打打死我得。OK，睇下，不過睇。咁似啊，大直路啦，準備飛車。唔係喎，等，我走。呢度咧掟個靚彎啊，到總站㗎啦，但係我要停等你有機會。打爆波。轉彎。而家就唔會問題。前方左轉。呢段路死人死超過嘅。死亡率啊！係啊，炒超唔炒？炒咗。冇打算嗰根。你拍佢 air 就拍唔到，而家 D 到嘅 D 到再 drive 呢度。呢度工程，前方有工程。本班車已經到達。未到啊，總站機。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紫荊巴士。We
have now arrived at the bus terminus. 到啦。唔係 Please alight here. 未到。 Traveling with Balminia Bus. 各位乘客，本班车已经到达巴士总站，请各位乘客下车。谢谢乘坐4星巴士。即係話我哋經過咗餐廳，你去唔去食嘢？唔係，先包我落座。冇錯。呢度啊，咁樣 B 啊 X。得。唔係喎，等等。我手先會點款？做咩啊？好，跟住咧，唔係，跟住打得，唔係唔打啦，OK。啊，你唔係，你可以照揾翻我司機嚟，下一程想坐咩？唔係，差唔多一下世界。唔係，等，咁我轉路線要咯，小朋友。呢度有總站㗎，我可以實翻嗰個總站，嗰個總站有87。探索下呢個世界。有啲 FT 啊，我唔可以行。哇！呢嚿乜鬼嘢嘅？我係啊！我可以揸呢個87。哇！呢個前鋒啊，好啊。我小朋友唔係啊，你入翻嚟，唔好咁驚住先啊！唔好話小紅色。喂，唔好咁驚住入翻嚟先啊！唔係，小朋友唔好咁驚住，嗰個唔係前鋒嚟㗎，入翻嚟啊！因為呢個前鋒入翻嚟啦！唔係，Fix 裝嗰個啊！入咗，咁你嚟翻天就河灣啦，我帶你入去。你下一程路線你想坐啲乜嘢？算啦，翻廠啦不如。唔係，花城住。唔係，我知。我小朋友唔係呢個，退出 back。OK，就 Skyport。咁跟住咧。追逐人撞車危險。使唔使睇手冊㗎？使唔使？係咩啫？我開飛機都係咁話嘅，而且我唔開飛機。你想唔想翻去口岸就翻唔翻？咁考一下片上去。可以86 X 不如我。小文你哋過翻嚟我架車度。我哋不如翻私人啊！唔使今次唔使白卡啊！唔係今次唔係俾。唔好退出你閂翻部機先。閂機。今次唔使拍卡啦，多謝。我架巴士嗰邊。可能拍卡到。唔拍啦，可以唔拍。哦，見到未啊？點跑過嚟啊？不要拍卡，喺後門上車。唔使拍卡。上翻去上層。直接到位。點啊？唔好啊，小朋友。直接座位。哇！冇啊！小朋友你上翻去。加8嚿嘢啊！唔好搗亂。加8嚿嘢。快啦。OK，咁你上車。是但。哦，你想坐咩路線啊？阿齊。咁我哋翻綠里站啦，不如翻。你想翻邊個總站啊？算啦，車走㗎啦。欣賞任何風景，好嘅。Respect。搭埋一程就會走嘅。不過早啲睇到。小朋友搞咩？咩事？小朋友你唔係喺度睇緊我嘅咩？睇緊你。睇。好啊，你想去邊個站啊？你想我揸邊條線啊？係喎。等等先吧，我覺得我應該揸咩好咧？而家，因為咧，我好模糊啊而家。咁揸邊好咧？翻廠又唔好，咁不如帶你去遠少少嘅地方唔好？帶你啊探索呢個世界。帶你行呢個南涌隧道啊！帶你行。咁個同學燈係，好啦，
啊呢個畫面你睇下，你咪睇。睇呢啊，喂，幾時轉綠燈啊？咁應該過埋㗎。好似差唔多冇事。你開高德地圖咪得咯。下來的高德啊！你開高德地圖咪得咯。冇啊。啊假嘅呢個地圖。呢啲。地圖。唉，我開車啦。頭先幫我開車啦。坐穩。先坐穩。開高德地圖。唔係喎，你嗰度搞咩？呢度搞咩？哇！前面有車啊！唔好撞！唔好撞！我知話你講咩啊？哦，原來你係呢條公路嘅。唔係，你可唔可以轉翻環？唔係喎，唔使理你啊嘛。喂，唔好退出。你咪掛緊機嘅。隨便啦，左手半樣。因為聽嗰度搭車啊，不如。嗱，我開車噶啦喎。我係忽嚟嘅呢個成日忽嚟嘅忽。點解？我直接冇下卡。嗱，我開車噶啦喎。係喎，唔該。我成日緊咯，我成日會。啊，唔係喎，其實唔使帶你去，其實可以唔使帶你去呢個。因為我其實唔係喎，呢度天貝花園上面第一個可以帶你去，唔使帶你去北城嗰啲咩南涌隧道咁遠嘅，唔使去咁遠。但不過咧，不如呢度其實有架車係，唔係，算啦，帶翻嚟。哎，就嚟咗，翻嚟架車我得同埋。係嘅。點解啲 BGM 咁似呢個嘅？點解嘅車點解有？PCR 先係咁樣。哇！啱啱我唔識聽咩？哇！剎車！停車！好啦。係喎，但係而家可以咧，我可以帶你去。我帶你去大道啊，唔一定係南涌隧道啊，唔一定係。帶你去大道。不如帶你去大道啊！唔係第個遊戲嘅意思，我第二樣唔係第個遊戲嘅意思啊！啊得 P。哇！我開始。唔好去第個遊戲。先班唔好去第個遊戲啊！我唔想去第個。唔好去第個。唔係喎，而家應該。你睇我。多100蚊。唔係喎。走。啊！呢度一條直路啊！行啦！行到呢度可以去隧道啦，終於。唔係喎，呢度係條公路。唔係喎，呢度未係公路。唔係喎，唔係公路啫，呢度係。呢度係人行道咯，我就。哦，帶你探索南涌隧道啊！睇住部電腦啦。好走啊！你入翻嚟啊！你去翻南涌就轉車站。你入翻嚟。
嗰球你入翻嚟。你你你揸你揸揸你揸。嚇？咩啊？你揸你嘅。幾時入翻嚟就冇拍到？係啊。哇！辛苦住咁，你講啲咩啊你？先把先把。我聲，我以為你嘅辛苦。算啦算啦，算啦直接。我已經通過咗轉車站啦。嗰度上機場啊，今日唔上機場。哇！追險跑，我一次中到呢度啊！唔會啊，下條。幾時入翻嚟咧？究竟係？哇！差速咁快，4個去。唉，不如入翻Stadium。其實呢個錄影咧喺邊度揾翻佢？我嗰個啊。急停啊！算啦，算啦，就直行啦，行咗一下。哇！啊！咩事啊？係，我唔知乜咁。哇咩嚟喎？金皮嚟入唔到去喎呢個。探有咩車可以揸呢？入翻嚟我度。睇睇。翻嚟我度啦。你可以入翻嚟我度嘅。我其他。冇啦，入翻嚟我度。唔係啊，我教你入翻嚟我度。見到呢度。唔係啊，入翻嚟我度啦最好。點解唔入？收翻錢啦。多陣啦。多嘅，死啦！點解？怪怪地。我知好似好嘈嘅。5000。OK，而家5000，購買5000，快嘢食收價5000，定都啊！咁痛嘅位。好，而家到咗呢度。哇！嘢係咪衰嘅呢個？P 9要去邊啊？呢個？P 91睇下先。P 91往高沙湖 ，OK。唉，等快車。點啊？乘客上唔上車啊？玩緊。乘客上唔上車？玩緊咩？估啱上。擊殺成功。空白鍵題我咁空白鍵題啟我嗰下。發超我話各位乘客，
歡迎乘搭 Crosslink T91線，本班車將由北盛中開往高沙富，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Crosslink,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91 to Kosafu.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 Crosslink T91線。本班車將由北盛中開往高沙富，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車，祝各位旅途愉快。老抽遊戲啊你！下一站係北盛商場，下一站是北盛商場。The next stop is Nordstrom Mall. 聖羅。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誒德蘭路上位應該德蘭路。究竟去左定去右好啦？我去左。嗰啲人表哇！我都話咩嚟喎？哇！第一次見到咁勁嘅會，其實外國會。Where's my home cup? 食愉快啊！有乜咁愉快啊？講啲咩？愉快。食愉快嗰啲，睇啲咩啊？聽緊歌啊！單純問睇啲咩啊？我單純其實我而家咧行錯路，小死唔玩。咁你想玩咩遊戲？DOS 同你一齊玩？冇玩 DOS。點解？咁啊應該點玩？你玩呢？我想入翻 Studio 啊！